冇。咁冇嘅，佢點解會用呢啲嘢嘅？佢繼續唔好去避嚟避去，唔好講呢兩個字啊！計生用品啊，喺呢度吓。如果唔係，本身窒咗我吓。袋啦，可唔可以袋啦？咁通買嚟拜神咧？佢用嚟做咩關我咩事啫？我唔知噶，我又唔好意思問嘅。我依家就係想問你，你究竟同你老母有冇搞過？嗱，小燕姐姐同直播間嘅人，你哋幫我聽下佢講嘅說話有冇問題？姐姐，你回答。有問題係有問題。倒數第一位嘅姐姐，我覺得你先收聲先，你哋上嚟嘈交，我同你講，你唔係上嚟嘈，都係上嚟理論嘅啫。嗰個姐姐你啱啱就話有冇開過嗰個避孕套個？係死火，唔能夠講呢個幾個字啊！我啱先俾人哋講引動咗啊，俾人哋警告咗啊，死火！我都話我好驚個後台嘅啦，有人話我做乜鬼嘅？嗱，我截咗圖先。有都唔會認嘅，我揀個哥哥。嗱，冇呃你哋啦嘛，冇呃你哋啊！阿媽先得50歲，個男人就30幾歲，我少少差20歲你又冇人咁包咯。如果咁啊，我話我個妹嗰啲妹夫哋嘈交，我阿媽70多歲啦。係啊，平常心你好啊！我個妹都唔知幾開心嘅。阿小明，呢個姐姐定係哥哥落咗去，有個匿名連咪嘅，邊個嚟嘅？蟲飛係咪啊？唔係啊，係啊，好啊，小玲102啊。阿繁花似咁，我放你落去先，我連翻嗰個邊個落去啊？連翻嗰個邊個上嚟？好啊，兩個都唔喺度啊，小玲係嘛？兩個都唔喺度。我放下。喂，喺度。倒數第一咪。哥哥係咪哥哥啊？係。嗱，呢個小明你邊個嚟嘅？小明。小明咪你話嗰個金魚佬咯，叫得咁難聽。唔好意思啊，金魚啊。嚟，我哋繼續講。金魚佬。你老婆唔喺度，我想同你老婆講先啊。不過而家你喺度同你講。我呢邊啦，我放個 Crystal 落去。喂，姐姐。喂，小姐姐。你講啊，你金魚啊，你改咗名係咪？姐姐，我同你講，姐姐。換咗個頭像。哦，咁你咁好啦，叫你小明啦，金魚啊。嗱，我聽咗咁耐，我想同你講，姐姐，一個50歲嘅老人家係唔需要用嗰啲嘅，就算佢有嗰種需求都好，都唔需要用嗰啲嘅。啊？點解嘅？唔需要用嘅。我都想。佢仲用嚟有咩用啫？佢都唔需要避啦，要嚟有咩用啫？係咪多餘咧？嗰個嘢係咪多餘咧？你覺得係咪啊，哥哥？咁我就唔知啦。我知啊，我有話事權啊，所以我先同你老婆講，阿姐姐係唔需要用嘅，但係佢係點解會有我唔知嚇，櫃桶點解有係幾時有嘅我唔知，但係如果一個50歲嘅老人家係唔會用嘅。第二，你奶奶即係我仲睇到有你㗎，我家婆仲冇絕症嘅，佢仲排卵㗎。你聽我講，姐姐你聽我講好唔好？就算排與唔排，佢都係唔需要用嘅呢樣嘢。但係我想講就係我媽無論需唔需要都好，呢啲問題真係你哋唔好攞出嚟講好唔好？尊重下佢人家。我聽我而家同你老婆講，我幫你解決問題，好唔好？大把水啊呢啲啊！你聽我講，姐姐你聽我講，點會唔需要咧？點會唔需要用咧？你可以俾我講啊！我想嚟幫你哋解決，你嘈咁耐冇用㗎。點解唔需要咧？係因為你用你嗰個粒係嚟做乜嘢咧？嗰個套落係做咩咧？就防止有小西瓜啫。50歲嘅女人係唔使擔心呢樣嘢㗎。就算我唔理佢幾多滴落嚟都好啦，都唔需要㗎。唔係嘅平常心，我同你講，只要你冇絕某經嘅有卵排嘅，佢就會有機會有小朋友嘅平常心。係嘅，小月你聽我講，50歲係就算佢有都唔係嗰啲水唔多嘅，係唔需要用。唔係嘅平常心，我同你講，唔係㗎，你有冇人做醫嘅？有人做醫嘅，連上嚟啊！但係個機率好微嘅，都要擔心㗎。50歲都有得生啊！只要佢一日佢嘅雌激素係正常嘅，啊佢係啊，唔會低㗎，好多呢啲好多汁㗎，好多汁㗎。你問下阿金魚係咪金魚？聽我講先，喺呢個生活水平，絕經嘅你都係要安全。好多汁㗎，嗱呢個汁你聽我先，喺呢個生活水平咧已經提高咗，人嘅質素就提高咗。係啊，啲人又經常食嗰啲補品啊，嗰啲靚啊嗰啲嘢，50歲好後生嘅平常心。呢個話佢做醫嘅，你講下嗱，話你打字出嚟啦。就算60歲啊，就算60歲有啲人都仲有經歷㗎。唔係，可唔可以俾我講完先？你講啊。係嗱，姐姐，再加上佢你話佢唔帶波嗬，係個薄粒啦嗬，咁佢習慣咗係咁啦。不過我哋嗰咪有啲40-50歲嗰啲女人係燉下嘅，經常嘅。我 check 過㗎啦，55歲嘅人都有人生仔㗎，嗰個啲明星啊，係咪啊？劉若英啊，嗰啲啊。我唔使評論啦，都係55歲。你聽佢講埋先，你聽佢講埋先，倒數第咪你講啊。你講。我揞住個傷口同你哋評論嘅咋，你可唔可以俾我講完先啫？你講。你都又鬧我㗎啦。你講。上嚟就咁啦。你講。嗱，姐姐，佢個習慣係唔帶個薄粒，我唔好話50歲嗰時啦。我生完個女我就唔帶薄粒㗎啦，喺屋企，即係呢啲係我個習慣。嗱，仲有。我同你講，姐姐，如果你家婆同你老公係有咁回事嘅，冇可能。但係我話俾你哥哥，我信你同你阿媽係冇互動嘅事。你阿媽係一個戀仔狂，因為你阿媽湊大你。我明白你阿媽嗰種戀啊，即係佢覺得我個仔結咗婚，我仔俾人搶咗，我要翻個仔要陪我。我明你阿媽，但係我講俾你哥哥，我信你，但係我聽你聽我講，我希望你同你老婆行落去呢段婚姻，所以你以後要避忌啲，同阿媽傾偈喺個廳度。如果你阿媽要喺間房，你同你阿媽講，媽唔好喺你喺間房做乜嘢？費事呢個咩啦？你聽講啦咁，喺廳可以自己 check 下嘅，唔係個個人都好似你咁噶嘛。50歲停水停電啦，我老公個男人，我就問佢有冇同佢老母搞過。你姐姐你有病㗎你。呢個。每個人嘅體質都係唔同噶嘛。我依家就係想問我老公同佢老母有冇搞過。我有得生啊！唔通同你老公咩？
真係唔想大聲噶啦。如果你既然係咁，你同老公分開啦。我都唔想大聲話你啦，我係揞住個窗口同你講嘅啫，姐姐，我真係唔想上嚟㗎。我見個評論員叫有個粉絲叫我上嚟，我先上嚟講㗎咋，你知唔知啊？佢肯定就係同我老公個咩咩㗎嘛，又帶住係咪嗰啲嘢？你聽我講先，呢位姐姐你聽我講先。我老公瞓啊嘛，我而家好委屈啊！你聽我講先，你唔聽我講，姐姐聽日去民政度，我講咩？我支持你。你既然係咁，我支持你去民政度，唔好行落去呢段婚姻。我講俾你老公同你個奶奶係一個戀仔狂，因為佢由細湊大㗎，你唔明㗎呢啲，我話明啊。因為我個女大咗，我個心仲要成日黐住個女，即係嗰種感，你知唔知啊？小月，我係唔想，即係我女大咗啦，我個女大咗，其實我個心係唔舒服嘅。但係我知，但我識得調理，因為我女大啦，我女大人㗎啦，我唔可以霸住個女，我識得調理。但係平時身邊，你又講下啦，紅燈。邊個講過先？平時身邊個講過先。嗱，凡事講個證據。呢位姐姐咧，你下次又好，或者你想幾時捉到證人又好，首先講證據先。你捉到證據咯，再同老公評論呢件事，咁先有效力嘅。你盲喺度猜咧，我覺得都係一個猜字。最緊要凡事講證據。想嗌佢分開住，咁有咩問題啊？我個仔先5歲咋，我想我老公同我一齊分開住，咁邊個可以理解我啊？係咪？你姐姐，我哋其實而家上嚟咧，本來咧大多數嘅評論員咧都係偏幫你嘅，但係咧你真係你唔俾人哋講嘢，你真係唔啱嘅。你連頭先人哋俾你講完之後咧，你而家就應該聽評論員講。所以你聽我講住先，你凡事講個證據，你下次你捉到正佢係搞嘢咯，咁佢就冇話講噶啦，明白未？仲唔好講搞嘢啦，因為我哋唔可以講人哋搞嘢，因為我哋而家真係佢只係見到佢同佢媽媽瞓喺一張床，然後佢哋嘅衣服唔係咁檢點，但我哋真係唔可以用搞嘢，因為我哋冇證據啊，知唔知？所以冇證據唔得亂猜測呢件事，猜測好嚴重嘅。係啦，就可以猜測，知唔知？特別唔可以講出嚟。冇錯。你逼你老公去承認，我就覺得呢件事本來你係企喺正嘅嗰個角度，但係你咁樣去逼人哋去講咧，你就變咗唔啱啦。係，你我係唔可以忍受呢啲行為，佢哋嘅行為，個老母連底褲都唔着，我哋講唔到啊！你根本就唔同我感受。我知你。阿金魚，你又講下金魚。你講啲嘢好難解釋嘅喎，頭先你講下咧，金魚，你金魚咧，我放下紅燈啦。呢個哥哥咧，呢個賴永勇啊，加上嚟啊，賴永勇你又講下。我就係話，我相信佢哋兩個係冇事。雖然話啱先佢哋話有計生用品，我話如果佢老母係即係話單親嘅話，就算佢老母有啲私人秘密啊，就算佢自己解決問題啊，可能都會攞嚿嘢咁笠住會咩啲？呢個我寧願相信佢哋係冇嘢，因為你即係作為佢新抱嚟講，你可以見到佢哋兩個母子之間日常生活當中係一個點樣嘅狀態噶嘛？你唔好話成日都話認為話佢哋兩個咁樣就係一定有事，我相信唔會有事。係嘛？其實嗱，我就係唔可以忍受呢啲行為啊！佢呢啲行為，佢咁樣啊，不如你阿勇哥同埋你咁多位，我想問下你哋，我想問下你哋。嚟，嗱，我正想講呢句話，我想問一下直播間嘅人，如果你哋自己嘅媽媽同埋自己嘅先生會係咁親密嘅，會係有咁樣嘅即係有咁樣嘅母子連心嘅，作為太太嘅你會有啲乜嘢感受？我只係想問一句嘅啫，你哋會有松飛，你覺得靈兒你會有啲咩感受？我問你。我都會覺得好難堪，都會接受唔到。但係我會同老公講，會同先生講，即係會將呢件事講出嚟，而唔係去屈佢哋。明唔明？咁你有冇講過呢件事咧，阿姐姐？冇錯。喂，其實我都好認同啱先嗰個靚女講嘅。其實你可以講，你話你唔即係接受唔到，你哋冇。我而家就係連上嚟同佢對質啊嘛。都係相信。我就係想問下你應該同佢講，唔好話你老母點唔應該咁樣去得。我就係要當住咁多人嘅面，我要同佢講清楚，你知唔知啊？你真係心裏面好委屈啊！你係咪同你老公講咗之後，你老公唔理會你啊？唔睬你繼續照舊啊？係咪啊？其實你嗱，其實而家呢個哥哥你唔啱。呢個女仔咧，佢上嚟解決問題，佢而家首先佢都唔係想解決呢個問題，佢上嚟就係因為太在乎呢段婚姻啦，所以咧，我想要嗱，如果阿松飛嗱，你係一個女人嚟嘅，係咪？松飛你係一個女人，啱唔啱？咁你自己連你嗱，我唔知你幾多歲，但係你自己話你都冇辦法接受，係咪？係。咁我想問下，嗱，佢講咗好多次，佢都冇辦法接受嘅同時，呢個哥哥咧亦都唔改嘅。咁呢個姐姐，你係希望你嘅老公係同佢嘅媽媽分開住，係咪？如果我依家就係要想我哋分。